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個名叫做海明星神。咁今日好高興由我同大家介紹呢個獎金制度說明。咁公司嘅名叫做 Infinity Downline， 簡稱叫 ID 嘅10週5萬美元退休計劃。咁下邊呢個表格呢，就列出咗有10週同埋每一週對應嘅發展人數同埋獲利嘅美元。咁我哋睇到呢度啦，第一週發展有2個下線會員，第二週有4個，第三週有8個。咁呢啲數係點樣計算出嚟呢？咁我哋不如睇睇下邊呢個表格。咁呢個表格呢，就列咗有3個原則。第一個原則就係1推4送2。咁1推4送2，咁我哋就畫個圖俾大家睇，咁就會清楚好多啦。咁呢個呢就代表你係啦。咁呢個呢就代表你嘅上線。OK。咁我哋呢就用紅色圈圈呢就圈住佢，咁呢個代表你啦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呢就係代表你嘅上線啦。OK。咁你呢？你係通過你嘅上線呢註冊加入 ID 嘅。OK。咁跟住你要做啲咩呢？咁你要做1推4送2嘅動作啦。咁1推4送2，顧名思義啦，咁其實要揾到4個下線會員嘅。OK。咁你揾到第一個啦，揾到第二個會員，揾到第三個，係啦，跟住揾到第4個。好啦，咁你揾到4個會員啦，咁就當你揾到第一個嘅時候啦，咁你就可以喺佢身上攞到25美元啦，咁即係話收回成本啦。咁當你揾到第二個嘅時候啦，咁你就要向上回贈翻俾你上線喎，係啦。當你揾到第三個嘅時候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喺佢身上攞到25美元啦。咁即係話呢，當你揾到第一個嘅時候呢，就收回成本。咁揾到第三個呢，咁就喺佢身上賺到25美元啦。OK。咁當你揾到第4個嘅時候呢，咁你亦都要向上回贈翻俾你個上線啦。所以呢，第一週呢，你有2個下線會員嘅。咁我哋就用紅色呢框框呢將佢標出嚟啦，咁大家睇得清楚啲啦。咁呢2個就係你嘅下線會員。咁呢2個就唔係你嘅下線會員喎，咁就係你上線嘅會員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同你冇任何嘅金錢關係啦。咁即使呢2個發展出嚟嘅網絡，亦都係同你冇任何嘅金錢關係嘅。OK。咁第一週有2個下線會員啦，咁即係24向上回贈翻俾你上線，咁13保留翻俾自己，所以第一週呢就有2個啦。OK。我哋睇睇呢度。咁第一週2個係咁樣計算得嚟嘅。咁我哋跟住再睇埋第二週4係點樣計算得嚟嘅。咁我哋睇埋第二週。咁第二週呢，呢2個就未曾做1推4送2嘅動作嘅，咁所以呢，呢2個亦都要做1推4送2嘅動作。OK。咁做完咗之後呢，跟住呢就係24向上回贈翻俾你上線啦。咁24向上回贈翻俾你上線呢，上線指嘅就係你自己啦。咁13保留翻俾自己，自己就係指你嘅下線會員。OK。咁我哋睇到第二週有4個下線會員嘅。咁我哋呢就用藍色框框呢就標出嚟呢，咁就俾大家睇，咁就大家清楚啲啦。OK。咁呢啲呢就係你嘅下線會員啦，全部都係你嘅下線會員。係啦。咁下邊呢啲呢就唔係你嘅下線會員。咁就佢係屬於你嘅下線會員，就唔係你嘅會員，係你嘅屬於你嘅下線會員。咁所以呢，佢就同你冇任何金錢關係。咁佢哋發展出嚟嘅網絡，亦都係同你冇任何嘅關係嘅。OK。咁第二週呢，你有4個下線會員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呢個表。
第二周有4個，4係咁樣計算得嚟嘅。跟住我哋睇埋第三周，8係點計算得嚟？我哋睇埋第三周。第三周第一周、第二周，咁第二周呢4個呢，仲未曾做一推四送二嘅動作嘅，所以呢，佢哋亦都要做一推四送二嘅動作，係啦，每個人都要做咯，其實都係重複緊呢個動作嘅啫，咁做完咗之後呢，24向上回震啦，24向上回震翻俾你上線，咁呢度上線亦都係指你嘅，亦都係指你自己啦。13保留翻俾自己，咁13保留翻俾自己，亦都係指你嘅下線會員啦。每一個都係重複緊呢個步驟啦。OK， 咁我哋睇到啦，第三周有8個下線會員嘅，咁我哋咧就用紫色咧就將佢框出嚟啦，方便大家睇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你嘅下線會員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嘅下線會員。係啦，全部都係啦。OK， 咁就下邊呢啲咧就唔係屬於你嘅咯，係屬於你嘅下線會員所以咧就同你冇任何嘅跟前關係啦。咁佢哋下邊發展嘅網絡咧，咁亦都係同你冇任何嘅跟前關係嘅。OK， 咁通過我哋呢度咧，就我哋睇到啦，我哋都係單層制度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就冇第2代、第3代、第4代，我哋係單層橫向即係打橫2倍速無限發展嘅即係2嘅倍數，即係2變4， 4變8， 8變16，咁樣無限延伸嘅咁你嘅直推咧，亦都係發展無限嘅。咁即係經你自己介紹嘅。直推都係無限嘅，即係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都係無限嘅。咁我哋睇埋呢個表格單層2倍速橫向無限發展咁一推四送二原則咧，淨係只生效喺頭4個嘅24身上。咁24向上回贈翻俾你上線啦，咁其他都係保留嘅，保留翻俾自己嘅。咁呢個就係一推四送二原則。咁當你揾到一個會員嘅時候呢，咁你就可以喺佢身上攞到$20，咁即係話呢100%咧回贈翻俾你啦。咁就並且立即支付緊呢度嘅意思呢，就係話當呢個會員喺佢註冊嘅時候呢，點擊註冊嘅按鈕呢，咁佢嗰$25呢就會喺佢嘅帳戶直接去到你嘅帳戶身上嘅。咁錢呢就唔會經過公司，亦都唔會等1個月嘅。OK， 咁第3點呢，每個付$25嘅會員都會回贈翻2個會員俾你呢。咁我哋睇翻呢度咁我哋睇翻呢，每個會員旁邊都有2個會員回贈翻俾你嘅。咁其他都係如是啦。咁就即係話呢，當你有一個新會員嘅時候呢，就相當於等於係有3個會員嘅收入啦。OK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說明睇明白啦，咁我哋睇翻個總表係啦。第4個咧有16個，第5週咧有32個，咁第10週有1024個會員咁獲得嘅美元就25,600美元，咁加埋前面嘅美金咧就係51,150美元，咁換翻台幣就168,7,950新台幣，換翻人民幣就35,8,050人民幣。咁由於港幣同人民幣差唔多，咁我就冇列出嚟啦。OK， 咁呢度呢係無限發展嘅，咁就睇翻你自己嘅能力啦。OK 咁至於呢度嘅金額呢，如果你話覺得哇呢個金額都幾大喎咁樣，或者係不可思議喎咁樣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度啦。我哋睇翻第5週啦，第5週呢就 total 啦，發展人數就62人，咁就獲得嘅美金就係800美元，
加埋前邊咧就1550美元，咁台幣就5萬幾，人民幣就1萬幾。咁如果你用兼職嘅形式去做咧，咁已經唔錯㗎啦。咁比一般嘅打工仔咧人工更加要高嘅。咁如果大家聽明白或者有興趣咧，想同我哋聯絡啦，咁歡迎你call 翻呢個網頁嘅主人，咁同佢聯絡翻。咁我哋嘅團隊係 WST28團隊，咁我名叫做海明先生。